好，咁今日同大家試嘅產品咧，就係喺呢個過去幾個月啦，你會喺 Internet 裏面見到好多 review 啦、user 嘅分享啦，同埋啱啱過去嘅 HKVPE 裏面咧，都有好多發燒喺現場聽到佢嘅表現咧，覺得有驚喜㗎。咁亦都係我對佢相當之期待大嘅，被譽為係2019年啊，有可能係其中一部最高性價比嘅 All-in-One 產品啊，話有可能有其中一部，其實都留咗好多空間俾佢㗎啦，試過先知。冇錯就係佢啦，成部電腦咁樣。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今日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已經擺咗喺台上面啦，大家見到啦 ，NAD 加拿大 NAD 嘅 M10 咧真係可以揾啊 Streaming Dead M 嚟嘅。我哋開箱先啦，費事阻住我。爭啲頂 cam 個頂 cam 都遮住啦，真係。好，咁就海綿一塊，跟住說明書同埋說明書啦，保護證啦，香港買嘅第二份保護證噶啦。要留意嘅就係佢有一個 room correction 嘅功能啊，咁所以咧有支咪可以俾你校噶，連 room EQ 都有埋啊。好嗱，呢個應該就係個主機啦，我哋拎咗出嚟先，我哋睇埋個底有啲乜嘢。咁啊 accessory。呢一個咧就係個收音咪嚟嘅，咁啊俾你量度 Room EQ 用嘅 USB 入咪 in， 咦呢個好明顯係個 ADC 嚟啦。咁我哋都會用佢支原廠咪度嘅，全無方向性嘅咪啦，都唔係真係好重。好啦，就係佢啦。咁實物咧就應該你要仲有層膠搣咗佢嘅，搣完之後就好靚噶啦。咁呢個咧咪 demo 啦，所以開過啦。咁大家都見到啦嚇，非常之靚啦。咁靚嘅意思即係話咩咧？靚嘅意思即係話咧，你可以日日到黑咧去抹啦，因為咧佢一鋪塵咧你自己抹噶啦。前面一個 Touch Mon 嘅 panel 啦，咁而家未着嘅乜都睇唔到啦。有嗰陣時咧，其實佢好重要噶，佢係俾大家一個好高嘅視覺享受，同埋係有一個全功能嘅Touch Panel。嘅 on-screen display 控制啊，唔一定下下都用 app。電壓100至120、200至240、50Hz、60Hz， 即係咧 universal voltage 噶啦。個底就好簡單嘅啫，上面咧就係全部都係啲 interface 啊。咁我哋由左至右咁睇睇啦。兩組立體聲 RCA 嘅 analog in， 咁有一組係RCA 嘅 pre-out， 咁 analog pre-out 嚟。咁你可以駁咩咧？可以駁後級再 stack 落去亦得，或者直接駁有源喇叭亦都可以噶。跟住有個 subwoofer O1 同埋 O2 啊，可以俾你駁兩組 subwoofer 嘅，即係玩 2.1 或者 2.2 都冇問題。數碼同軸輸入咁啊，俾你如果有其他嘅光碟機嘅話咧，可以駁佢個數碼信號落去。令到佢可以播埋光碟，咁同一時間亦都有 optical in 啦。咁in case 你有啲電視機嘅數碼音頻嘅輸出，或者係 game console 嘅數碼音頻輸出都可以播落去俾佢玩埋啊。嗱，跟住呢個偉大啦 ，HDMI ARC。嗱，呢個咧同呢個大家用嘅 AVM 一樣啊，就係你可以將電視嘅聲經呢條 HDMI 線由電視直落翻呢部 M 度。In case 如果你係睇緊 Netflix 啊、YouTube 啊，或者係裝啲 app 喺電視度睇嘅話，個聲亦都可以循 HDMI 線落翻落呢部 M 度出聲啊。跟住 LAN port 同埋 USB port。咦，原來我揾咗好耐嘅開關掣呢度喎。開箱完畢。好啦，咁講下部機嘅 spec 啦。其實個機嘅 spec 咧就咁睇 spec 都好好睇，因為其實好強噶。咁首先咧就係撇除佢用 BlueOS 嘅 app 之外咧 ，M 本身咧佢入邊係用咗 N-Core 嘅 Hybrid Digital M， 咁所以你聽到個聲點解個推動力控制力咁好咧，就因為用咗呢一份近年都非常之受歡迎嘅Digital M Module 啊。咁我用嗰陣時，我發覺咧，其實佢都幾熱下㗎，咁所以咧，佢個機就冇乜窿散熱嘅，咁但係如果大家擺嘅話咧，我會建議大家俾一個稍為好啲嘅通風地方佢，等個機嘅運作稍為穩定啲啊。功率咧就係咁嘅，100瓦4安8安都係100瓦嘅。咁解碼就係用 Sharp 嘅 DAC 面板，有個靚嘅 TFT Mon 啦，咁呢個都 OK 啦。咁不過咧，我覺得佢個標 analog 標嗰個喐動咧，個 refreshing rate 可以再密啲。若然能夠再密啲嘅話咧，咁我就唔會見到嗰支標一格格咁跳啊。因為而家見到佢一格格咁跳㗎。如果佢係再靚啲嘅話咧，就直頭係好似拍得住一個真實嘅 analog 標咁咧，就真係 very good 啦。咁語音操控方面咧，就係支援呢個 Amazon 嘅 Alexa 啦，同埋支援呢個 AirPlay 2。咁喺 AirPlay 2上咧就可以支援 Siri 嘅。咁但係就暫時見唔到呢個 Google Assistant 啦。藍牙咁今次我冇試到㗎，但係其實個 spec 相當之高嘅 aptX HD 嘅 spec， 而且咧係支援 two-way communication， 即係話佢係可以你個裝置用藍牙射啲嘢落部機度佢收。
可以，亦都可以由個機度射啲嘢落去藍牙耳機度聽，作為傳送方亦都可以嘅。同好多 Blue Sound 嘅機一樣啦，個 spec 係相當之高嘅，包括係支援呢個 Roon 同埋支援 MQA。咁你有呢兩樣嘢咧，基本上你都唔需要自己起一個 library 啊，已經可以享受到數之不盡咁多音樂同埋高清嘅音樂，亦都一樣可以喺呢個 streaming 嘅平台裏面咧就可以享受得到啊。咁當然如果你本身有 file 嘅話咧 ，DSD 啊、乜啲物啲啊、DXD 啊，同埋本身個 file 係支援 MQA 嘅話咧，一樣係可以爆得翻個 high res 出嚟嘅。嗱，咁呢一部機咧，因為都係用翻 Blue OS 嘅 operation system 啦，咁即係話同 Blue Sound 其他 AD 都係同係嘅，咁所以咧個 app 咧其實同之前我哋介紹過同 Blue Sound 有關嘅產品咧，基本上係一樣嘅，即係話你諗得到嘅所有嘅 streaming 啦、服務啊，全部都一樣啊，分區啦、等等啦、控制啦，咁所以呢度咧我就唔重複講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睇翻之前 Blue Sound 我哋有2-3條 review 嘅。好，但係有一樣嘢咧，就係呢一部機有，我覺得一定要講嘅，而且係非常之重要。有一個叫 Direct 嘅字嘅 Room EQ 嘅呢一部機咧，佢已經送埋支咪俾你，變咗咧你可以直接就插支咪落部機度，順便去 count 埋你嘅聆聽位。嗱，咁我哋而家嚟一個好簡單嘅示範啦。首先係將佢送嚟嘅咪咧，呢個無方向性嘅測量咪就擺喺你平時聽嘢嘅位度，耳水平咁啊穩定啦嚇。咁然之後咧，就熄晒所有現場可以有聲嘅，即係嗰啲所有嘢，閂門啊、閂窗啊、閂冷氣啊咁樣，等一等，盡量寧靜啊。咁跟住咧，你就可以 download 一個嗱，你唔係用翻 Blue OS 嗰個 app 㗎，你係要用呢個 Direct Live 嘅另一個 app 嚟嘅。咁啊入咗去先，佢就要揾呢個部機，揾到啦部機啦。咁然後咧，我哋就踢入去，咁我就會進入測量啦。好啦，嗱咁跟住咧，你就我就行過少少先，我費事阻住。咁首先第一件事咧，就係你要 set 一 set 究竟你嗰個位係咩位啊？闊啲嘅嗰個聲。咁如果咧你一個人咧就係上面，多人就下邊啦。咁一個人啦，我呢度自私啲。OK，咁啊再落咯。好啦，擺咪啦，其實我都教晒你噶啦，耳水平啊，咁然後搞掂。好啦，我哋報先啦。個窩冧咧就啱啱去到咧綠色嗰條界就得噶啦。好啦，而家做啦。咁啊 measure 咗 total 係9個 spot 啊，好彩佢每一下都唔算太耐啫，如果唔係真係有排搞。好啦，跟住就計數啦。OK， 咁咧佢仲有個圖俾我哋睇添嘅噃。哇 calculate 而家2K 3K 係跌咗落去啦。咁啊 2K 3K 跌咗落去都係我呢個房嘅特性嚟嘅。roll off 咧40樓下就 roll off 啦。好啦 ，export filter 啦，咁我哋咧就可以打個名落去嘅。save 好，跟住 filter active on device。咁變咗咧，我哋咧應該就喺翻 Blue OS 嗰度咧，喺呢一度咧，我哋可以喺 set up 嗰度就會揾得翻。而家應該係多咗㗎，冇錯啦，就係咧，你會見到有多一個 set up 就係805D3啦，除咗本來嘅 DALI 個 Rubicon 6啦之外啊，咁我哋用呢一個咧，咁樣咧個聲咧就會係根據翻房間同埋喇叭特性咧而作調整，令到個聲音嘅質素更加之好啦。set 就有少少麻煩啦，但係我相信值得嘅。好，咁啊完成啦，係咁。假使世界原來不像你預期 Hold me close and hold me fast This magic spell you cast This is love beyond caution 好啦，咁啊講下個聲啊，推咗2對喇叭嘅，咁啊其中一對咧就係 Mission 嘅 ZX1。咁呢一對喇叭咧啱啱新到嘅啫，咁啊呢一對喇叭咧就應該係艾域買咗嘅，咁啊所以幫佢煲喇叭。咁由於係新喇叭啦，所以咧我就唔特別即係攞佢嚟做 reference 啦，咁啊就咁聽一聽嘅啫。真正攞佢嚟做 reference 咧，就會係用 B&W 嘅805D3。咁啊我就即係喺呢個梯度，即係主要係用梯度嚟到播啦。咁有啲 MQA， 有啲就唔係。咁用亦都係
未用呢個Direct 嘅 EQ Cal 嗰時聽過一次。咁頭先咧亦都係用呢個 Direct EQ Cal 完之後再聽翻一次，咁亦都可以俾你其實喺 App 度開3個 Room EQ 嚟聽下分別嘅。咁喺我呢一度咧，其實個分別就唔係好大嘅啫。咁喺個圖度亦都睇到咧，其實就係大致上佢修正嘅地方咧，就係自動同你搞咗啦，就係50 Hz 低音啦，好低音啦，至到500 Hz 嘅。咁就主要係集中喺中低頻至低頻嗰部分，佢會同你將個曲線稍微 smooth 咗。咁亦都可以俾你手動去加減呢一個曲線嘅，咁但係一般按呢個 EQ 嘅慣例咧，就盡量唔好加啦。咁所以我就係將佢嘅 EQ 咧就拉平咗之後輕輕減少少，咁已經係即係做到一個修正㗎啦。佢係加拿大設計嘅機啦，咁 AD1 咧其實都係即係屬於係歐美設計嗰種聲底啦。咁但係呢一部咧其實都唔係，其實佢係同 Blue 山嗰啲機好同出一轍嘅，佢都好適應播到唔同嘅音樂啊！你播電子樂，你播 rock 嘢，你播啲古典嘢，你播啲 acoustic 嘅人聲啊，其實佢乜都播到下嘅，咁啊表現非常之平均。開頭試啲大路啲啊，大家都會聽嘅歌咧，就發覺佢播得幾好啊，樣嘢工工整整、正正常常、穩穩定定，好聽，剔唔到啲咩問題出嚟嘅。咁就算咧，你而家講緊係推一隻 B&W 805D3，其實都有少少難推啦。咁佢都係即係企得穩啊。咁所以咧，有啲人話點解見佢推呢個 DALI 嘅坐地喇叭都得咧，就係因為咁解啦。後來我再播一啲真係難推少少嘅，例如話長期好多勁嘅低音打住出嘅，或者係一啲好複雜嘅聲音咧，咁你先至聽到佢有少少限制。聽嚟聽去咧，你話佢似 Class A、B 嘅聲咧，佢又唔似；你話似 Class D 聲，佢又唔似；你話佢唔夠力，佢絕對唔係；你話佢好力，佢又唔係好誇張嗰隻。聽咗成晚咧，其實咧你係好難揾到一個明顯嘅缺點嘅。咁明顯嘅優點有冇咧？如果聽聲咧，又唔會嘅。其實佢唔會話突然間有啲機好興噶嘛，一聽就哇呢部機個聲好靚喎，或者哇呢部機個力好勁喎咁樣。但係佢其實冇咩明顯嘅優點俾你聽到。但係佢優點咧就唔係俾你聽到，係俾你用到同感受到嘅。就係咩咧？就係細件 all in one 乜都有，同埋個價錢咧其實已經係相當之相宜啊。咁呢個咧我相信呢個優點咧就好多人都應該有需要同埋感受得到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簡單聽翻到 Hi-Fi 嘅話咧，或者甚至乎攞佢嚟播下電視，因為佢係 HDMI-LC 啦，擺房仔分區撞著一對喇叭，有少少要求嘅難推少少嘅都唔需要擔心，呢一部機應該都可以滿足要求簡約同埋又要有啲質素嘅朋友啊。咁啊今日同大家介紹 NAD M10 All-in-One 嘅 Streaming DAT-M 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咁啊中意我哋拍片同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隔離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啊。通常呢啲 All-in-One 嘅產品咧就一般嚟講都好受大眾歡迎嘅，因為呢啲就真係俾好多人咧提供一個 solution 啦。咁當然啦，傳統嘅發燒友咧就會覺得呢啲嘢冇嘢玩嘅。咁但係兩睇啦，咁有時太複雜，有太複雜嘅麻煩或者優點，咁啊簡單咧其實都幾好嘅。或者有一日我唔使做呢行嗰陣時咧，我都係整部呢啲搞掂。咁啊多快好散又聽得，係咪幾簡單？好，下次再見，拜拜。